如果 Stephy 同方力申嘅歌變成迪士尼嘅煙花匯演 show 咧，會係點樣呢？對你好，無人稀罕我好，完了吧，然而你不在。早知不應是愛。有冇諗過，如果有一晚係迪士尼播廣東歌嚟做煙花都幾特別？一開頭咧就已經加啲 Inside Out 嗰個個聲去做開頭，因為我好中意，加咗落去先。因為係煙花，所以佢要好多重疊嘅部分啦，將3首歌變成 medley， 仲要好多變奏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會用一個浪漫少少嘅感覺去收尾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因為呢首歌比較長，我哋一齊睇下結果咯。分手後1分鐘，便有後悔，原來你習慣太仰頭，能相愛最深的人，顯得我心對你好，無人稀罕我好，無人欣賞我好，原來你習慣太仰頭，下在前一段感情，才能追求將來，你就似沒存在。大家覺得點呢？我哋下首應該擺咩嘢歌喺個煙花匯演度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！